suppose 佢會係一啲SAQ 嘅 topic 嚟嘅，因為其實都相對嚟講比較 recalling 比較多啲，咁所以就大家預你都係一啲好簡單嘅 MCQ 啦，係啦嚇，咁但係就即係我唔可以保證，即係因為喺個 question pool 嗰度攞出嚟嘅，咁我都攞咗唔少 question 出嚟俾 course 佢揀，咁所以即係好似啲人會好難，但係你話會唔會譬如邊一啲比較難少少咧？我覺得例如lipid 嗰啲嘅 MC 可能係即係因為佢複雜啊，即係你起碼都要明有邊幾個 types 嘅 lipid 啦。咁特別係我哋中間講fatty acid 啦，講 cholesterol 呢啲，咁可能你睇嘅時候你都要俾少少心機你去理解下佢，即係點解會咩 HDL 啊，咩 LDL 啊，fatty acid 有幾種啊咁樣係啦。咁呢度就大家可能要放少少心機咯，即係如果要睇嘅時候係啦。咁其他其實譬如protein、polypeptide、amino acid 個關係，大家應該唔難理解啦。carbohydrate 係啦，講緊 monosaccharide，我哋今日講緊有3種係呢個 course 裏邊必要識㗎啦，即係 glucose、galactose、fructose 就一定要識啦，呢啲又要係啦嚇。咁但係呢個都可能有機會係即係 MC 或者 SAQ 都有機會，呢個都係啦嚇。macronutrient 相對嚟講就我諗就真係好似啲 matching，好似頭先之前咁講啦，即係譬如有 particular 某啲 vitamins 或者 minerals 係譬如你有啲咩 deficiency 嘅話，咁每日對應啲咩病啊呢啲，咁我諗可能有機會一條半條咯，係啦嚇，即係呢啲都係啲 minor 嘅部分，比較 minor 嘅部分，係啦。咁呢個 course 我諗差唔多係咪差唔多有冇1/3？我諗冇1/3嘅，但係我諗都MC 係咯，即係少量啦，又係啦。SAQ 就一定有㗎啦，我呢個 topic 就係啦，因為不嬲都係大嘅 system 係啦，咁所以大家就都唔好忽視啦，咁樣係啦。咁就我一跳就跳晒嗰啲 phase， 即係咩 phase of control 啊，咩 paracrine 嗰啲，因為講到gastric secretion， 講到 pancreatic secretion 都必定會講係啦，亦都係比較 practical 啲去講，所以我一跳就跳咗嚟關於 saliva 嗰度啦，已經係啦。咁saliva 呢度我覺得如果真係要溫咧，因為其實佢都幾容易問嘅，例如係啦，即係 hypotonic saliva 點樣會 create 出嚟？其實係有兩個 phase 嘅，有個 initial stage 啦，就 acinar cell 啦，係啦嚇。我哋有duct cell 啦，係啦，呢啲大家即係一講 saliva 嘅時候，呢啲 keyword 嚟嘅，即係等於一陣間我哋講 lipid 溫書嘅時候，一定有啲 keyword 你一定要識嘅啊，譬如 acinar cell，睇下先啦，係啦，譬如 acinar cell 啊，duct cell 啊。嗰陣時我哋講saliva 嘅時候，最初係 isotonic， 然後係 hypotonic。咁點解啊？係啦，就係中間我哋涉及到有 reabsorption 同 secretion 會 take place 啦，咁樣，咁所以即係如果講 saliva 嘅時候溫習咧，就有啲即係問啲咩 topic 度，一定有啲 keywords 你要寫啲字先有份咁樣，係啦。咁gastric secretion， 如果譬如呢一個 slide 嘅 go through， 我諗 mainly 係話翻俾大家聽個 stomach content， 嗰啲 secretion 嘅時候。部分 contribute 啦，係啦，咁好似舊年啊，好似係咪舊年條題目？好似係舊年條 past paper， 好似都係問你，舊年可以問你一個，係啦嚇，就係如果我哋準備食嘢係啦嚇咁樣，咁唔同嘅 phase 對於 gastric secretion 嘅 contribution 係啲乜嘢啊？咁樣係啦嚇，咁呢個係好容易問嘅係啦嚇，咁所以你就記得啦嚇，其實3個唔同嘅 phase 咧。都會對於 gastric secretion 咧係有 effect 嘅，即係你唔好諗住食物淨係去到個胃先會開始有分泌啦，咁樣係啦，咁你唔好淨係講，即係好多時候咧同學仔會就 focus 就淨係講 gastric phase，跟住就講晒嗰啲咩 histamine 啊，係啦，跟住就講晒嗰啲咩 G cell 嘅，講 T cell， 跟住就講 acetylcholine 啊等等嗰啲，咁但係 which is 其實3個 phase 都係有佢哋嗰個嘅持份喺度嘅，係啦，咁所以呢度 involve 就會講到有即係 pepsinogen 啦，呢個positive 嘅 catalyst 啦，係啦，點解我哋會可以 break down 到 protein 啊咁樣，係啦。呢個大圖呢個就可能講呢一幅就多啲 practical use， 好多時候就講，所以就
即係譬如之前講嘅喺邊度？喺度係啦，係啦，成日講嘅 H2 blockers 啦，講嘅 PPI 啦，呢啲都係啲好常講嘅一啲例子啦，係啦，咁係啦嚇。咁就pancreatic juice 啊，係啦，因為太多我都要真係要精華啲，咁啊樣樣都講，由頭講一次就講唔晒。係啦。咁 pancreatic juice 就即係 aqueous component 同埋 enzymatic component。enzymatic component 就我哋記住啦，即係其實講緊 digestion 嘅時候，其實講緊係乜嘢咧？大部分都係其實 pancreas 係幫我哋去 digest 㗎啦，基本上。咁所以small intestine 係 mainly 嘅地方啦，係啦嚇。咁我哋點解可以 create 翻一個比較理想嘅環境？我哋要有翻 bicarbonate 啦，係啦，呢啲係啦。呢條亦都係其中一條 pass 嘅考過，我記得係啦，就係搞bowel 嗰個嘅enterohepatic circulation， 我哋啲包點樣去翻轉頭點樣去重用嗱。咁你嘅理解就要係啦，之前都試過有機會都問過嘅係啦嚇，即係頭先譬如上堂都有問啦係啦，好多時有同學仔會撈亂啲乜嘢咧？liver 同埋 gallbladder 之間個關係係啦，成日都撈亂嘅。記住，如果係講 bowel 嘅話 liver 係 synthesis 係啦嚇，即係 secretion 啦係啦嚇。gallbladder 咧係 storage 嚟嘅啫，係 storage 嚟嘅啫，就唔好亂 mix up 啦。呢個係一個基礎啦。咁所以譬如之前好似都有講過之前有冇頭先講係啦，啱啱頭先講 gallstone 係啦，講個 practical example 係啦。咁點解可以有一個手術叫做 cholecystectomy 咧？點解可以切咗個膽囊咧？心靈切得㗎嘛，係咪先？切咗個心會死㗎嘛，係咪先？係啦。但係切咗個膽囊係唔會死㗎，點解咧？從呢個 page 可唔可以解釋到啊？可唔可以點解唔會死嘅？切咗個膽囊？因為佢係一個 storage device 嚟嘅啫嘛，係咪先？係啦。你會受影響，你冇咗個 gallbladder 嘅 function，你冇得 concentrate 啲 bile salt，係啦嚇。你冇得食，你冇得當你要食嘢嘅時候，你唔可以去即係 ask for 多啲嘅 bile 去 flow 去到個 duodenum嗰度。咁少咗，咁當然你做 emulsification 梗係會影響咗啦。咁但係會唔會死咧？都唔會死嘅，其實都係啦嚇。唔死咁咪唔好食咁多咁油膩嘅嘢咯，係咪先？係啦。呢啲最容易顯淺嘅諗到問，即係嗰個處理嘅方法啦，係咪啊？咁所以即係呢個係啦嚇，都係常。即係都有啲即係一啲好常問嘅一啲example嚟嘅，呢個就係啦。咁跟住就已經要馬上要跳去講 absorption 啦。咁 absorption 頭先就講過啦，即係3種基本㗎啦。咁考得多就譬如頭先嗰個我記得好似有一年都考 lactose intolerance，我都有考過，我記得係啦，我都有考過，係啦。咁其實主要係講緊個理解嘅啫，係啦嚇，同埋個 outcome 係啲乜嘢？其實頭先有好幾個例子，包括咗係lactose 啦、oil 啦。其實去到最尾，你會發覺都有出現個情況㗎，係咪？係啦，都係會有 diarrhea 㗎喎，係咩嚟嘅咧？其實都係嗱，即係兩個名唔同啦。oil 嗰個 steatorrhea 啦，有油喺個大便度啦。lactose 嗰個叫 osmotic， 真係 osmotic pressure create 啦，係啦。咁所以你會發覺啲嘢如果一消化唔到嘅話，積聚咗喺個腸道裏邊咧，就會容易出現呢啲問題嘅。咁所以呢啲都係啲好常見嘅例子嘅，係啦。咁呢個 slide 就大家最唔想見啦，就要串字啊咁樣係啦。咁你就一講 lipid digestion 就呢一部分都走唔甩㗎啦，基本上。所以 lipid 其實如果拆開嚟考咧，我都可以拆好幾條，淨係講 emulsification 有得。係啦，淨係考 lipid digestion 亦都可以係啦嚇，係啦，點樣可以由個牆壁嘅一邊考去牆壁嘅另一邊係啦，所以已經可以考好幾條題目嚟㗎啦，已經係啦。咁所以呢度呢啲其實係啲串字啦嚇。咁頭先講過嘅basic 嗰啲嘅absorbable form 一定要記得啦，譬如頭先講嘅 absorbable 就係呢度啦。呢幾個係頭先講過啦，關於 lipid 嘅時候就一定係 monoglycerol、fatty acid、cholesterol 同埋 lysolecithin 呢4種係 digestible 啦，即係 absorbable 啦，所以叫做係啦。咁所以就呢個圖畫
就讓大家明白就係即係成個 flow 啦，係啦。咁所以其實好多嗰啲 keywords 咧，之前有一版係啦，即係呢一版係啦，即係你要 go through 晒嘅時候係啦，有啲字咧就走唔甩嘅。譬如你講emulsification， 頭先我圈咗個字 emulsification 嘅話，你講嘅時候會有啲咩 keywords 啊？bio 有啲咩嘢 keyword 咧？係咪啊？嗰個咩 amphipathic 係嘛？係有啲 keyword 一定會問嘅嘛，係 amphipathic 啊，佢係咩 negative charge 啊？呢啲頭先講下先啦，係啦，係啦，跟住仲有啲咩話？reaggregation 啊，嗱呢啲字你唔用咧，我都唔知你可以用啲咩字去 replace 咗佢，有啲難，係啦，係如果唔係越形容就會越嚟越難啦，係啦。repel each other 啊，我諗起呢啲字啦，係啦，我記得頭先啱啱講嘅時候，一講 emulsification 係啦，一去到digest 咗之後，呢度就開始好簡單啦，好平鋪直敍啦 ，form myself 係啦，跟住 diffuse 係啦，跟住 re-esterification 呢啲就冇太多 keywords， 所以 emulsification 係好多時候考嘅時候就好多呢啲嘅字係啦，跟住 chino-micron 啦係啦，跟住就吸收係啦，咁所以要記嘅時候就係呢啲啦，係啦What happened if lipid digestion unsuccessful？ 頭先都啱啱講啦，係啦，即係如果 lipid digest 唔到嘅時候，係啦，咁頭先講過啦，可以睇下係邊個階段啦。咁最大機會其實就應該係，如果以我哋頭先睇即係 slide 去學嘅時候，最大機會係啲 clinical example 就係根本有啲爆啦，你好少會無端端話啲 lipid 嘅 enzyme 會唔夠。調翻轉就好多時候可能會喺包喺個 emulsification 嗰度出咗事，咁你出咗事咁會點咧？係啦，譬如頭先呢度咁樣講，你冇咗包，咁會點咧？大家會預期會點咧？係啦，咁即係冇辦法去 break down into small oil droplet 啦，係咪？係啦，咁 pancreatic enzyme 都可能唔 effective 去 undergo digestions 啦，咁比較會即係困難去 digest 到啲 lipid 去到一啲即係 absorbable form 啦，係咪？咁嚟到個 blood border 嘅時候根本就冇得入去啦，係啦，咁所以去到最尾咩咧？可能有好多大粒嘅油點就全部浮晒喺度啦，咁根本就吸收唔到，咁就點解會有頭先講啦，即係 you can find oil in the stool 係啦，或者我哋個 term 就叫 steatorrhea啦，得唔得？OK。